日咧，我哋就要開鬼去露營啦，嚟到昂坪啦。我哋頭先咧就係由梅窩搭咗2號巴士，又搭到嚟總站嗰度落車啦。跟住落咗車之後咧，就向住心經簡林嘅方向行咧，就會行到去個營地噶啦。大概20分鐘內咧都會到噶啦。沿路嘅指示都幾清晰啦，咁我哋咧過咗呢一個青年旅社啦，然後再過埋個廁所咧，一直行就會去到個營地噶啦。其實咧，昂坪呢一個營地咧，行過去嘅路全部都係水泥路啦，仲要係咁短嘅路程，然後又有個公廁喎。咁其實咧，我就諗應該會好多人嚟啦。但係點解我哋都係揀呢一個營地呢？就係因為我哋好想去睇日落同埋日出。我哋想上鳳凰山睇日落嘅時候啦，又怕趕唔切落去搭尾班巴士喎。咁所以最終呢個計劃咧都係實行唔到。咁而家呢個營地開放翻啦，開放咗好耐啦。咁終於咧有機會咧唔使趕住翻屋企啦，日落之後咧就可以落翻個營地嗰度瞓覺，跟住之後第日再睇埋日出。啱啱就好快速咁 set up 咗個營啦。其實好好彩我哋，因為咧呢個營真係好細啦。咁我哋去到嘅時候咧，其實係一個位都冇嘅。但係咧啱啱咧就有一班人話，因為佢哋唔知道有咁多人啦，所以佢哋就霸咗2個位，然後佢就讓咗1個位俾我哋咯。咁所以我哋先至可以 set up 到個營就，因為咧除咗佢嗰啲平台嘅位之外咧，其他嗰啲位都比較多石同埋斜，所以咧就唔係太適合喺嗰度起營。果然呢度嘅營地幾搶手，因為咧頭先我哋行翻出嚟嘅時候咧，見到2 group 人咧都似係孭住啲露營嘢咁行緊去個營地嘅方向。而家我哋就行翻過去心經簡林嗰邊隔離嗰個位，然後就上山啦。除咗睇日落之外啦，其實呢一次咧都係為咗日出嘅準備啊，就諗住計下時間，睇下自己需要行幾耐。呢一度咧都冇乜機會會行錯路，因為咧都係得一條路啦，即係唔可以話係大路一條啦，不過係真係都幾明顯嘅一條路咯。其實我之前都嚟過一次啦，但係嗰陣時咧就係睇日出，所以係好黑，咩都睇唔到啦。跟住而家先睇到，原來咧嗰啲梯級咧都幾高下嘅每級，所以好多人咧都行得幾辛苦，一開段就。其實好輕鬆啦，已經行咗一半嘅路啦。跟住望翻後面呢，就見到昂坪市集啦。上到嚟呢個位呢，就已經望到鳳凰山嘅山頂啦。跟住啱啱好啦，去呢個位就有啲大石啦。跟住隔離好似係小鳥回頭，咁呢一度呢，就可以喺度影下相，因為個海超靚啊！後半段嘅路呢係有啲無遮無掩嘅，咁跌落去嘅風險呢都係有嘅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，天黑行呢一定要帶一盞光啲嘅頭燈，咁就要睇清楚條路。行到上嚟高啲呢，就一路行路邊都會睇到啲芒草啊。上到嚟鳳凰山頂，呢度勁多人咯。其實一次都未入過呢個避風亭，因為次次都俾人霸咗呢度，封住咗入口。原來係有張凳喺度。未住白天到黑夜嘅過渡，當日日嘅紛擾漸漸結束時，帶嚟一種寧靜同安詳嘅感覺。太陽落下，將溫暖嘅色彩融入藍色嘅天空中，
預示住夜晚寧靜嘅來臨。日出同日落係生命自然對比嘅體驗。如果話日出代表新嘅可能性同埋希望，咁日落就係意味住放下過去，看似矛盾衝突，呢兩個時刻卻係喺我哋生活中互相聯繫，提醒我哋始終要保持光明同黑暗之間嘅微妙平衡，以及生活中不斷起伏流轉嘅和諧。呢度嘅每一個人雖然都各自度過咗唔同嘅一天，但係喺呢一片天空之下，共享住呢一剎那短暫而美好嘅日落時刻。喺呢一刻，呢份共同嘅體驗，令陌生人之間仿佛建立咗一種無形嘅聯繫，一齊擁抱黑夜帶嚟嘅寧靜。而家我哋就落山啦，咁可能呢都會越嚟越黑啦，所以可能都冇乜嘢睇，咁我哋就專心落山。先啱啱擺低咗個背囊喺個營地度，即係勁多人咯，跟住係多人到連我哋可能好耐都冇翻到去啦，跟住所以有人呢擺咗我哋嗰個台同埋個爐嚟用咯。而家就去廁所嗰度攞啲水先，然後就煮一啲簡單嘅嘢食。呢個我哋係喺梅窩一間 bakery 嗰度買。因為聽日要好早起身啦，所以呢就而家執埋啲嘢，梳洗嗰啲呢都執埋落去個背囊度，咁就一次過去完廁所就上山。啱啱呢就執好晒啲嘢啦，準備瞓覺啦。咁聽日呢就會喺4點起身出發。而家就係凌晨4點啦，咁我就企咗喺廁所嘅門口，因為我哋啱啱咧就梳洗完啦，就準備上山啦。一路行嘅時候呢，就傳嚟山下昂坪廟入面嘅敲鐘聲，就喺成個山嗰度回動，感覺上呢好似一路行係一路淨化緊個心靈咁。我哋而家呢，剩翻最後一段路啦。呢個位呢，算係一個平啲嘅地啦。咁我自己呢，就中意喺呢啲企得穩陣嘅地方嗰度啦，熄咗個頭燈一陣，就望向個天去欣賞下啲星星。因為呢，一陣間呢，再行上去嘅時候呢，可能就冇一個咁闊嘅位啦，同埋呢，就個天就開始光啦，咁就越嚟越少機會睇到星星。其實我哋而家咧見到個天有少少紅咗嘅一條線咁樣啦，仲爭少少就上到鳳凰山頂。不過我哋而家喺呢一個位已經聽到勁嘈，有人播歌，跟住勁大聲喺度講嘢。日出象徵住新嘅一日。當地球繞行1周時，我哋並唔係回到原點，而係迎嚟一個新嘅開始。地球轉動一圈嘅現象，唔單止揭示咗自然界嘅規律，更加教導我哋要珍惜每一個新嘅開始。喺人生唔同嘅階段中，我哋不斷咁累積經驗，並喺每一個新嘅起點上揾到自己嘅定位。喺呢個過程中，我哋不斷成長，令到自己嘅人生變得更加豐富。所以我就覺得日出係提醒住我，地球轉動嘅過程，象徵住生命中不斷嘅變化同埋進步。日出呢就睇完啦，其實頭先呢都好多人喺上面啦，好似係有啲中學生嘅一啲旅行咁嘅嘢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都唔係好揾到一個位可以影到靚相。
嘅時候呢，都喺度諗啦。其實我哋尋日都睇過呢一啲風景啦，不過我覺得唔同嘅時間睇呢，係會有唔同嘅魅力啊。落返嚟心經簡林嘅旁邊啦，咁我哋就會行返去營地先嘅。喺度總結下今次行鳳凰山啦，我就覺得咧，鳳凰山雖然係高啦，但係對於我嚟講嘅難度唔係高，因為都只係上石級啦。但係咧，當入黑之後咧，啲幽人咧就會爬咗喺路中間啦。到嗰陣時咧，就要好專心咁望住條路，真係小心唔好踩到佢哋啦。咁我覺得嗰個位咧，反而係難度最高嘅位啊。跟住昂坪營地嘅配套實在太好啦，咁所以其實咧，有啲人嚟咧，純粹只係露營啦，並唔係個個都去睇日出嘅。咁所以有啲人咧都會玩到幾夜下啦，都可能會有少少聲。咁如果對於聲音比較敏感嘅人呢，可能喺度呢就冇咁容易瞓得着啦。而我尋晚呢係因為有鼻塞啦，同埋我唔知係咪轉季啦，即係乾燥咗好多，咁所以我喉嚨都唔係好舒服啦。咁所以就瞓得唔係太多，唔係可以熟睡到咯。但係今朝起身呢，我都係覺得冇乜嘢嘅，因為其實我自己不嬲都係瞓得唔係太好嘅人啦，所以我就照樣去行山都覺得 OK。但係如果瞓得唔好呢，就行唔到山嘅人呢，可能呢一個都要注意下。呢度呢係好難得冇乜蚊蟲啦，所以我就開咗個門，就可以一度睇住個天啦，跟住睇下試下可唔可以再瞓多一陣。而家太陽咧開始曬到過嚟啦，咁我哋就諗住執嘢走啦，因為越嚟越熱啊！而家咧我哋就會出返東涌啦，呢段片都會喺度完㗎啦。